阿正姑話㗎，阿正姑佢口頭禪啊，叫咩啊？低胸裝嘅高胸裝啊嘛。跟住影一影下邊，喺呢度後邊啦。阿叔裝啦。見唔見到正姑而家？唔係，我想問呢句説話，你係自己諗定係咩？已經正姑係有好多金句，論語。不過你哋論語咩篇啊？聽唔到，係我哋先聽到。係咩？好彩係聽唔到，唔係聽唔明㗎。正姑已經講咗，佢係講緊《論語》。廣告，廣告。哎呀，林生嘅自殺，即係估都估唔到，更加高明，知道你講緊乜咯？更加高明啊！林生講人更加將一生埋咗一世，更加通透剔透。